大家好，我係 Wilson，歡迎大家嚟到澳洲香港人頻道。咁上一兩集咧，我就同大家分享咗退休嘅生活，咁同埋咧喺澳洲嗰個生活各方面嘅開支。咁呢一集咧，我就同大家分享下咧，我喺呢啲生活開支裏邊咧，點樣可以慳到更加多嘅錢啊？咁呢慳到嘅錢其實唔係好多啫喎，一個月咧加加埋埋可能100-200蚊到嘅啫嚇。咁但係從呢個慳錢呢個研究過程裏邊咧，我就揾到當中嘅樂趣。有陣時我可能咧會揸得較為遠啲咧，為咗入油咧可以慳到8仙啊，8個仙一個 litre，咁50 litre 可能咧即係慳到4蚊啊。咁有啲人覺得喂，值唔值啊咁樣？咁其實個錢銀嚟講咧，係當然好濕碎啦嚇。咁但係咧從當中嗰個過程裏邊咧，作為一個退休人士咧，我就感覺到咧一個樂趣。咁呢一集咧包括咧我點解超市嗰度使錢啦，邊啲嘢我喺 Amazon 嗰度買啦，邊啲嘢咧我就會去淘寶嗰度幫襯佢啊，同埋咧就係我啲 NBN 啊，個人都需要啦，上網嚇，我係點樣去比較嘅咧咁樣啊？好，我哋先嚟睇片咯。其實我慳錢嘅方法咧就好簡單嘅。所有同食物有關嘅嘢咧，我就一定喺本地買啊，喺本地嘅街市啦，同埋超級市場嗰度買。如果我用啱各種嘅方法咧，通常可以平到8至9% 嘅。啊，先講超市嗰度啦，我就 join 咗 Woolworth 嘅 Everyday Extra。雖然你 join 呢個 membership 咧係有成本嘅，每個月咧 roughly 係5個8毫3啊。咁但係每個月咧就俾我有一次嘅10% off 啊。如果我買100蚊嘅話咧，咁個實際費用就係90蚊。咁再加上5% 嘅 Woolworth 嘅 gift card 咧，咁個實際比咧即係85個半嘅啫啊。咁減翻嗰個會員卡成本咧，咁其實我慳到8至9% 嘅。咁有啲人會覺得好似好複雜喎咁但係咧，從一個退休人士嚟講咧，呢個就係當中嗰個樂趣。咁另外咧就係話一啲大件頭嘅物品啊，即係例如話啲廁紙啊、洗潔精啊、牙膏呢啲咁嘅樣咧，成日都要用嘅好大堆頭咧，我就唔會喺超市買啦，我就會喺 Amazon 嗰度訂。Amazon 咧，如果你經佢嗰個 subscribe and save 嗰個方式去訂咧，佢一般嚟講咧都會平過超級市場咧10% 嘅，而且咧就係佢自動送貨嚇。咁如果你有個 garage 咧嚟講咧，呢個係非常之適合嘅。咁至於其他嘅雜貨咧，就視乎佢係咪緊急啦。如果係緊急嘅嘢咧，我就會喺本地嘅 Kmart 啦、Target 啦，同埋呢個 Bunnings 嗰度買嘅。咁好似先頭所講啦，我唔會直接用現金買嘅。一般嚟講，我都會用 gift card。咁 gift card 咧，通常我都可以攞到3至5% 嘅折扣嘅。咁至於唔緊急嘅雜貨咧，例如話地拖啊、手套啊、細路仔嗰啲習作簿啊，通通咧我都會喺淘寶嗰度買。喺淘寶嗰度買咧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佢平足喺澳洲買咧，連埋運費咧都慳咗50% 嘅。淘寶通常咧就個半月到咧就送到嚟㗎啦。咁有啲人會問咧就係：喂 Wilson 喺邊度可以買到有折扣嘅 gift card 啊？咁其實咧，只要我哋環繞住我哋身邊所有同我哋有關嘅賬戶咧，你都可以揾到嘅。例如話 Macquarie Bank 嗰啲 user 咧，通常咧你就可以喺裏邊揾到3.5% 折扣嘅 Woolworths card 同埋呢個 Coles gift card。咁喺汽車保險方面咧，NRMA 嗰個網頁裏邊咧，你就可以揾到4% 折扣嘅 Woolworths gift card。咁另外咧就係醫療保險方面啦。如果你有 MIB 嘅會員嘅話咧，咁佢裏邊咧就有各種唔同嘅 gift card 可以選購嘅。咁如果係超過咗60歲嘅話咧，Service NSW 咧對於呢啲 senior card 嘅 holder 咧，佢又會提供5% 折扣嘅 Woolworths card 同埋呢個 IGA 嘅 gift card 嘅。咁經唔同渠道咧攞到嗰個 gift card 嘅折扣係唔同嘅嚇。咁當中互相係比較攞到咧最着數嘅 gift card 咧，呢個就係我嘅樂趣。咁有啲人會話咧就：喂 Wilson，你所講嘅賬戶咧，我全部都冇，咁點辦咧？咁一個地方咧，你一定攞到2% 嘅折扣嘅，就係匯豐嗰張 Global Debit Card 啊。如果個價錢係 under 100蚊咧，咁咧佢又會俾2% 嘅回贈啊。咁如果你問我咧，我真正慳錢嘅地方喺邊度咧，我就話俾你知係淘寶。
我俾兩個例子大家睇啦。咁我幫啲孫仔孫女買架單車啊，咁喺澳洲嘅 Anaconda 咧就賣緊129蚊嘅嚇，呢啲好紮實嘅單車。咁但係喺淘寶咧，即係同一款咧，加埋呢個運費啊，嚟到澳洲咧都只係60蚊啫，平咗一半有多啊！咁唔單止係咁，仲有我哋平時用抹地嗰啲地拖啦。咁如果你喺超級市場去睇，你就知道幾貴啊！淨係一個地拖、一支棍、一個拖頭咧，就16蚊至18蚊不等啊！我喺淘寶咧買2 set 地拖，再附加多2個拖頭啊，即係總共咧2支棍加4個拖頭咧，連埋運費都係16蚊澳紙喎。同樣份量咧，如果我喺澳洲嘅超級市場買咧，就要56蚊。咁呢啲嘢唔趕噶嘛，你可以訂定嘅啊。咁嗰個質量係一模一樣。咁喺淘寶買我都會撞板嘅喎，你千祈唔好咧喺淘寶裏邊格啲最平嘅嘢。調翻轉咧喺淘寶咧，你係要買啲有牌子、最高質量嘅嘢。例如話毛巾，我就要喺佢嗰個網頁裏邊咧揀酒店用嗰啲毛巾啊，最高質量嗰啲啊，你唔好貪平啊，因為嗰個品質參差好遠。嗰啲最高質量嘅運到嚟，連埋運費咧，其實咧喺澳洲去比較啊，都只係澳洲嘅一半，或者話3/4啊，一定有着數。咁至於話我所領嘢嘅嘢咧，我又俾大家睇下嚇。咁例如話，我喺淘寶咧買隻咧，好似用 LEGO 類似嘅嘢咧，去砌嘅遙控嘅模型狗咁樣啊，砌咗出嚟咧，你睇下嗰個圖係點樣啊？喺淘寶最緊要咧就係唔好買任何 LEGO 類似嘅物體啊！呢樣嘢咧，你就一定要翻去 LEGO 嗰度買啦嚇。佢嗰啲積木砌出嚟嘅嘢咧，嗰個 finishing 咧係好差嘅啊，同埋咧好碎嘅。LEGO 人哋一大件咁啦，佢咧就整到好細粒咁樣啊。咁總之，逢係 LEGO 物體嗰啲咧，佢影相影得好靚，你千祈唔好搞佢嚇。你咧就係買一啲熟悉嘅嘢，例如話我先頭所講過嗰啲地球儀啊，甚至乎咧睇天文學嗰啲天體嗰啲球形嘅物體啊，拖鞋啊嚇，咁呢啲咧喺淘寶買咧冇錯噶啦嚇，仲要買高質量嗰啲喎嚇，千祈唔好貪平啊！咁講完買嘢咧，咁第二樣日常嘅大開支咧就係呢個 NBN。咁啊，澳洲嗰啲寬頻公司好過癮嘅喎嚇，咁啊為咗搶客咧，就會俾啲新客戶咧有半年嘅優惠或者1年嘅優惠啊。咁我就每年咧或者每半年咧就會轉一次嘅啊。總之呢一個優惠期滿咧，我就會經過啲 price comparison 嗰啲網頁咧，就要揾最平嗰間啊。咁所以喺呢一刻咧，我只係需要用60幾蚊咧，就可以享受到500 Mbps 啊呢個寬頻嗰個速度啊，為期1年。咁當然咧，你換 NBN 咧係有一樣好難嘅地方咧，就係話你要自己 configure 嗰個 router 嘅啊。咁唔係個個人識去改呢個 WiFi router 喎。啊，當然我有一集咧係專講嘅。咁但係因為對我嚟講咧，我以前做 IT 啊嘛，咁所以呢樣嘢咧就冇難度啊。其實我都幾開心，因為咧我能夠咧學以致用下以前嘅工作嗰個知識咧，依家能夠咧帶翻嚟依一個生活裏邊。咁所以我覺得咧退休之後咧嗰個快樂咧，其實唔係一定話你用好多錢去買嘢，調翻轉咧就喺生活嘅細節裏邊咧，點樣令到自己咧係更加多姿多彩啊，慳1-2蚊啦，價值未必多，咁但係咧佢令你內心咧有一種喜悅咧，咁呢樣嘢先係珍貴。唔知大家咧亦有咩方法咧係可以慳到錢咧？不妨咧就喺 comment 嗰度留言啊，等其他觀眾可以分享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咁多。咁如果大家覺得好嘅，歡迎你分享、點讚同訂閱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